我唔能夠違心的，而且確我係鄧啦，人哋安納好唔抵噶。今季 NBA 嘅球季咧，同大家做功課唔多，不過今朝咧講咗決賽嘅搶七，雖然咧都係恭喜 OKC 啦，特別啦佢哋三大，如果講兩名球員啦，大哥、二哥得分最多嘅 NBA 決賽歷史啦，佢哋排第二嘅。除咗 NBA 歷史上面咧被公認為咧最佳二哥柏賓都承認啦。J. Will、Jalen Williams 啦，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二哥之外啦，當然啦，雷神 SGA 啦，三個嘅獎項啦，亦都歷史上面啦第四位嘅啫。Regular Season MVP、Final MVP 得分王係繼天歐扎巴、飛人米高佐敦同埋呢巨無霸奧尼爾啦，歷史上面嘅第四位。但係我唔能夠違心的，而且確我係鄧啦，人哋安納好唔抵㗎。兩隊平民球隊。兩隊都希望啦，即得到自己嘅招牌啦，第一個嘅錦標。咁當然啦，你説 OKC 第二次都得，因為咧佢哋未搬之前啦，西雅圖喺1979年啦都攞過冠軍，但係真係好不幸，第一節啦打得好好，攞咗9分嘅哈利伯頓。今季原來哈利伯頓咧已經係第8位球員啦，筋腱撕裂㗎啦。我哋計分條數啦，可能就係因為啦，而家射外圍比較多，擋拆比較多。要求球員嘅走動比較多，同埋足球咧一樣㗎，要求高咗，但係比賽嘅場數咧係冇減少。因為我哋計埋咧膝蓋嘅十字韌帶受傷，代表嘅可能就係球星啦 ，Kyrie Irving 艾榮啦。其實今年咧 NBA 傷嘅球員咧係特別多嘅，所以咧足球又係咁，籃球又係咁啦。我哋希望啦，職業球員都係人命嚟嘅，可能要體恤佢哋多啲。咁另外啦，3個畫面令到我哋淚目嘅啦，就包括咗啦，係哈利伯頓嘅爸爸。當時咧，其實大會都唔夠膽公佈啦，係筋腱撕裂，即係話佢嘅腳嘅下半部啊 lower part 係受傷嘅啫。但係當哈利伯頓嘅爸爸啦進入更衣室睇完個仔啦，都同埋記者講係筋腱。另外咧，哈利伯頓自己撐住拐杖啦，亦都喺球員隧道嘅尾端啦，係等住自己嘅隊友。跟住當中咧。TJ 麥干尼爾咧已經喊㗎啦，而哈利伯頓咧亦都唔理自己嘅傷，亦都唔理自己嘅痛楚啦，係等住自己嘅隊友啦去安慰隊友。當然仲有一個令到大家淚目嘅畫面啦，就係成程陪伴住一班細侄 Reggie Miller、牙刷蘇、米拿，去到最後啦，亦都係陪伴一班嘅戰將啦入翻更衣室。我諗我可以公道咁講一句，第一節如果唔係哈利伯頓啦。打剩大約4分50秒到傷咗，如果唔係半場，球隊另外一個大哥施亞金頂住。不過下半場啦已經無以為繼啦，呢場決賽啦一定更加精彩。不過無論如何啦，都恭喜啦 OKC 能夠攞到呢個 NBA 今屆嘅冠軍。點解着住皇家馬德里啦？今朝早啦，另外一個咧我哋唔想睇到嘅情況啦，皇家馬德里已經正式啟動自己有球員魯迪加被種族歧視嘅抗議，咁究竟國際足協啦喺已經比較多紛紛擾擾嘅呢屆第一屆國際社區盃啦，係繼續再走落去啦，我哋拭目以待。今晚開始啦，就將會有第3輪嘅啦，已經剩翻2個比賽時段嘅，連續4日3點9點傑佬喺 Migu 等住你。